拍攝一套非常之抵靚嘅單位，唔近馬路睇花園，而且嘅話廚房非常之靚仔，69方嘅2房2廳2個陽台，1個洗手間嘅，咁總價咧只需要198000嘅。我哋呢個單位咧，呢個單位嘅景靚唔靚先？嗱，夠唔夠闊啦？東向睇成個小區嘅中心花園，咁我哋見到咩？我哋嘅客廳位置，成個客廳嘅空間係3.2米嘅闊度，咁佢就擺咗一個2人位嘅梳化、茶几咁，同埋個電視櫃，轉角位嘅大陸地飄窗靚唔靚啊？個景非常之靚，近景我哋自己小區嘅花園遠景，遠景本地村民嘅屋同埋我哋嘅山景。Hello， 大家好，我係10嶺銀灘經紀阿燕。今日咧，我哋嚟到三林海嘅南區拍攝一套非常之抵靚嘅單位，唔近馬路睇花園，而且嘅話廚房非常之靚仔，69方嘅2房2廳2個陽台，1個洗手間嘅，咁總價咧只需要198000嘅。呢個單位咧就係我身後呢一座啦，正中間個位置。成個三林海嘅話分南區同埋北區，南區咧佢個園林係比較大啲嘅，綠化係非常之好嘅。而家睇下幾靚啊！因為咧我哋二期係唔近，我哋係唔近海嘅，所以咧碧桂園佢將嗰個園區個綠化咧同埋個配套設施咧做得非常之好，好靚仔。我哋而家等陣睇呢個單位咧係可以睇成個花園啦、園林中心景區啦，包括可以睇泳池嘅。OK， 咁我而家企喺呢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南區嘅大門口呢個位置。樓下咧有一條好成熟嘅商業街噶啦。平時我哋買餸啊，然之後網上買嘢啊，都係樓下可以攞噶啦。對面咧有我哋嘅社區飯堂同埋社區嘅嗰個咩啊？社區醫院。冇錯，社區醫院就正對面啦，好方便。而且我哋正門口嘅話就可以坐公交車，公交車可以坐268、202同埋。轉翻我哋嘅澳途啦，到我哋嘅14號線都係 OK 嘅。同時，如果係翻香港嘅朋友嘅話咧，就好方便啦，即係直接喺門口坐京橋巴士到我哋深圳嘅蓮塘口岸同埋福田口岸就非常之方便，唔使話轉車嘅。OK， 咁咧講咗咁多，我哋而家睇下呢個單位係咩狀態先。好，咁我哋而家嚟到單位裏邊啦，我哋先睇下呢個單位嘅景靚唔靚先。嗱，夠唔夠闊啦？東向睇成個小區嘅中心花園，你見到未啊？個阿姨咧喺個清緊泳池啊，暑假嗰陣時咧個泳池就會開放啦，泳池啦、園林景觀啦，遠處仲可以望到我哋嘅山景，成個小區非常之安靜，係處於我哋呢座單位係處於我哋成個小區嘅中心位嚟嘅，前後都係花園，所以唔驚會嘈嘅喎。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單位嘅內容先。呢個單位嘅狀態咧就係69方嘅2房2廳1個洗手間。啱先睇咗一圈，嗰間屋嘅狀態非常之新淨嘅。好，咁我哋從門口入嚟睇下先。呢個咧就係3梯8伙人家，我哋入嚟嘅話，呢個門入嚟嘅話，我哋係2伙人家，啱好我哋呢伙人家嘅話，佢係對翻我哋呢個採光窗。咁後期咧，我哋自己住呢個裝一個蚊紗門，就可以到南北對落，好斜風，好舒服嘅。OK， 咁你入翻嚟先。呢個咧就係發展商佢原先嘅交樓標準，個門嘅質素係非常之 OK 嘅，鎖都係原封交標。咁後期咧，我哋自己嘅話咧就換一個智能鎖，就方便啲幾百蚊嘅街坊雙手 OK 噶。咁入翻嚟呢度就後邊呢個有個空間，好多業主咧佢就會自己住嘅話，呢個空間，如果自己住嘅話咧，可以建議做翻個訂製到頂嘅櫃仔，1000零蚊 OK 嘅。下邊咧放鞋櫃啦。上邊做一個儲物嘅空間，呢個係成間屋嘅總掣嘅位置嘅。對翻嚟呢個就係4人位嘅餐台餐廳位。咁咧有2種，呢個空間其實係2種方法可以改造嘅。第一種將個餐台移出去，然之後呢個轉角位做個到頂嗰啲儲物櫃仔。另外一種咧，我哋係仲 OK 嘅，喺呢個位置擺個細嗰啲屏風櫃仔啦，將個餐廳同埋客廳隔開咗嘅話咧，有各自嘅空間感嘅。咁我哋轉翻我哋嘅客廳位置，成個客廳嘅空間係3.2米嘅闊度，咁佢就擺咗一個2人位嘅梳化、茶几咁，同埋個電視櫃。爭咗部電視，不過唔緊要。而家電視好平啊嘛，1000零蚊可以買個好大部65寸左右嘅電視都 OK 嘅。咁成間屋嘅話，佢電係爭咩啊？
空調、冷氣機冇嘅。陽台我哋等陣先睇，我哋睇翻我哋嘅房先。內籠呢度嘅話咧，佢就2個房，一個洗手間同埋個廚房。我哋先睇翻我哋嘅廚房，話個廚房好乾淨。個抽油煙機咧可以睇出好少煮嘢食嘅，佢連個窿都冇打，見到咩？個煮食爐啊，個窿都未打，可能之前少煮嘢食啦，用個電磁爐啦。咁我哋自己買翻入之後咧，買個煮食爐，然之後個師傅幫我開個窿就 OK 嘅啦。右手邊呢個位置就係我覺得我最中意嘅，就係因為咧咁細個即個廚房，但係咧佢可以放個咁闊嗰個雪櫃，個雪櫃位啊幾靚啊！上方仲有個儲物空間。上下櫃仔全部都係發展商原交收嘅顏色嘅標準，包括呢個位置啦，可以睇得出個業主真係冇咩住，佢連個窗都未封，見到未啊？好少住。咁咧，我哋咧後期住嘅話咧，都係建議封個窗，然之後呢個剝咗佢嘅話，如果係通過嚟呢邊，你個將呢個空間利用起嚟係非常之靚仔嘅。覺唔覺得呢個陽台少咗咩啊？少咗個熱水爐啊！佢連熱水爐都未裝啊，見到未啊？我唔知佢當時點沖涼嘅咧。OK， 我哋就睇完咗。如果自己買翻嚟嘅話，到時自己裝翻就 OK 嘅啦。嗱，咁我哋就睇翻我哋第一間房，廚房對翻嚟個房。呢個房咧話下話4房間，但係差唔多8個方。佢擺咗個 mini 嘅床同埋嗰啲儲物架喺呢個位置嘅。咁正常如果自己住，我哋可以做一個一體啊，我哋叫一體嗰個櫃仔。嗱，呢邊係床啦，櫃同埋呢邊係櫃仔，然之後呢邊放個米4嘅床係 OK 嘅。同樣方向都係東向睇翻花園嘅。房細細地，個窗雖然話唔大，但係佢勝在係落地窗嚟嘅。將呢啲嘢搬走佢嘅話，其實個採光係 OK 嘅。雖然話我哋而家係低樓層喎，嗱，我哋就呢間房睇咗啦，成間屋嘅牆身同埋天花睇下。都係原發展商嘅交收標準，好新淨，冇甩皮甩骨，都冇污糟嘅，好乾淨嘅喎。OK， 咁我哋睇翻我哋呢個洗手間。呢個洗手間嘅話細啲，但係個業主咧係做咗呢個見到咩啊？拉鏈。就睇翻觀眾朋友覺得自己有冇必要話自己改造，因為我哋之前係影過一套嗰個業主係咁樣改造嘅。佢呢邊做個半弧形嗰個企缸位就唔大。將個馬桶位置調翻轉頭向翻呢度嘅話，啱好可以做到乾濕分離。明窗洗手台嘅話咧，就建議換咗佢，因為真係好矮嚇。嚟到我大髀呢個位置，如果你話刷牙嘅話，真係好唔方便咯，要咁樣彎腰就會有啲辛苦啦。個燈有少少閃啊，到時我哋自己換一翻就 OK 啦。嗱，嚟到我哋主人房啦，大落地飄窗。轉角位嘅大落地飄窗靚唔靚啊？個景非常之靚，近景我哋自己小區嘅花園遠景，遠景本地村民嘅屋同埋我哋嘅山景。雖然我哋樓層低低地，但係我哋而家喺花園中間個位，所以我哋嘅成間單位佢個生活氣息睇出去係非常舒服嘅，朝向又靚啦，朝早嘅陽光，冇冷氣機㗎。哎呀，唔好意思，冇睇清楚。呢個主人可能業主唯一住過嘅，呢個有個冷氣機，美的嘅，尾半嘅床就冇櫃仔，到時自己我覺得冇都好嘅，因為佢成間屋狀態 OK 嘅話，我哋自己到時訂正翻個櫃就 OK 啦。順便掃一掃我哋嘅牆身都係好乾淨，就有2個地方，唔知有冇見到咧？嗱，我見到咗，我原先話嗱，就呢2個細細嘅地方，到時刮佢就 OK 啦，唔係咩大問題嘅。OK， 咁我哋成間屋內籠我哋就睇完咗噶啦，就睇翻我哋嘅陽台。呢個陽台咧，佢係設計係外形係半弧形嘅陽台嚟，咁就大概係5個方唔多嘅陽台。咁基本上呢個陽台嘅話，我哋因為我哋係有個生活陽台，咁我哋呢個位置咧，我哋係咪可以咧即係封咗佢，然之後將佢利用起嚟睇個遠景，係咪舒服啲咧？多5個方成個客廳。OK， 咁我哋就景咧，啱先我哋開頭嗰陣時就睇咗噶啦，真係好靚啊！而且咧，我唔知聽唔聽到咧個鳥語花香，個雀仔聲好好聽啊！咁呢個單位咧點解過嚟影咧？因為我之前咧係影咗一套都係我哋嘅南區嘅，就188000，咁咧佢就係做咗封窗。當時就講咗啦，嗰套單位咧係成個
三林河咧講嘅話，佢封咗倉價錢係18萬8係最平嘅。咁今日嚟另一套單位咧，就係因為有啲觀眾朋友佢話，唉咁嘈封咗窗嘅話，我覺得好悶咯，而且近馬路。OK， 咁今日咧就特登嚟影呢套單位，69個方，198000，11座，成個南區嘅中間位，你無論係前後都喺我哋花園嘅小區中心嘅，唔近馬路啦，唔驚有灰塵啦，想封窗就封窗，唔想封窗就唔封窗。而且呢間屋嘅狀態靚好多，基本上你都唔使點執㗎。就到時候我就覺得做幾個櫃，即係2個房嘅櫃仔，同埋我哋入門口個櫃仔，買部電視，間屋嘅話執就 OK 可以入住啊。連個牆身嘅話都唔需要點掃㗎。所以話呢間屋我覺得非常非常之抵啦。OK， 咁今期嘅話咧，我哋就分享到呢度。咁如果你話呢個單位我覺得好 OK 喎，想過嚟睇下嘅話，上方有我嘅聯繫方式，可以聯繫我帶你過嚟參觀㗎。咁都感謝你嘅收睇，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寧願一生都不說話，都不想講假說話欺騙你。留意到你我這段情，你會發覺間隔着一點點距離。